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 Wing， 好多謝你返嚟探我。聖誕節就嚟到，喺英國各地都會揾到好多 Christmas market。如果想揾啲特別啲嘅聖誕節禮物，不妨留意下你身邊有冇一啲 local 搞嘅 Christmas fair 啊。上2個禮拜我就去咗由 Finchley Women Institute 搞嘅 Frost Fair。每年呢，佢都會喺 Stephen House 度舉辦。去嗰日天氣都好凍，河上面啲水呢都開始結冰。Stephen House 呢係2級保護建築物，佢係1874年至1878年建築嘅，室內嘅設計仍然保留住維多利亞時期嘅特質。佢平時呢係免費開放俾人哋參觀，亦都呢會租俾大家可以做一啲 function 啊，甚至呢 Antique Roadshow 呢成日都喺裏邊舉辦嘅。就算唔係入去買嘢呢，純粹欣賞下裏邊嘅建築呢都值得嘅。當然夏天嚟呢就可以連埋個公園一齊欣賞，冬天呢就係想快啲入去啫。今年呢裏邊擺咗40個唔同嘅單位，大多數呢都係人哋自家製嘅小作仔、小手工。呢一檔果醬嘅檔攤呢，由2個婆婆去賣嘅，好多人排隊啊，而且呢啲貨走得好快，搞到呢我都即刻立咗1罐，之後呢會為大家試食嘅。如果想買一啲又平又靚嘅小手工呢，真係莫過於去呢啲 local market 啊！佢哋嘅價錢呢，一般呢都唔係太貴。我自己呢都好中意做手工嘅，織冷衫、做飾物。整一啲賀卡啊、摺紙啊、做公仔啊、車窗簾布啊，即係其實好多我都掂過，都玩過，甚至做番梘啊、自己做護膚品啊都試過。咁所以嗰日呢，我係行得非常之開心，同埋呢亦都買咗好多嘢啊！我以前試過喺網上開過幾年專賣紙張原材料嘅網上商店，所以85p 一張卡呢，簡直係歸唔到本嘅。不過後尾呢，因為又大肚啦，又返緊全職啦，兼顧唔到，所以就執咗啦。當日呢，我個女就買咗呢個用 3D printer 整出嚟嘅小手作啊，咁仲可以你抽到唔中意嗰樣呢，可以轉第2個 style 嘅。我見到呢好多細路仔都有幫襯，而我自己呢，最近都係開始整緊呢啲木箱嘅裝飾品啊，所以嚟到睇下呢，真係好多靈感啊！終於俾我揾到 Finchley Women Institute 今次搞手嘅檔攤啊，咁點可以唔幫襯呢？佢今次呢就買盲袋，咁我哋都買咗一個㗎，片尾呢會有開箱㗎。今次最大得益呢就係俾我試到 raw honey， 雖然價錢唔平，但係呢我真係好開心啊，買到呢一罌 honey， 亦都呢有見到呢一個盆栽嘅攤位。如果你哋有留意開我個 channel 呢，都應該睇到我好少拍室外嘅，主要因為我仲未適應到拎住個手機向住人影啊呢樣嘢，我覺得有少少尷尬。不過呢個檔主呢，見到我拍呢係好開心，仲猛話呢我一定要幫佢呢做下宣傳。而拍外景呢樣嘢呢，係我其中一個覺得係要改善嘅嘢，所以我將來呢，希望可以拍多啲英國嘅外景俾大家睇啊！最後為大家介紹下我今次買咗啲乜嘢啦。一返到嚟呢，我嗰隻貓啊就急不及待就即刻去巡視我帶咗啲咩嘢入屋啦。唔知係咪 Boba 係男仔，佢有啲做實 Q 同埋有保家衛國嘅特性，全部入屋嘅嘢呢，佢都要聞一次，但係 usual 呢就冇嘅，完全唔理嘅。咁唔知你哋啲貓係咪都係咁嘅呢？首先呢，就係開呢個由 Finchley Women Institute 裏邊買到嘅盲袋啦，價錢呢就3磅1個，或者呢5磅2個，咁其實都係想捐下錢嘅啫，咁裏邊係咩呢都冇乜所謂啦。首先介紹下 Finchley Women Institute 呢係一個慈善機構啦，佢主要嘅工作呢係為 Finchley 同埋佢嘅附近嘅區域嘅女性呢作出支援嘅。佢每個月呢都會喺 Stephen House 舉行一次集會，同埋呢會不定期呢1年幾次呢搞一啲慈善活動，為唔同嘅慈善機構籌款嘅。今次我哋抽到呢就係一本簿仔啊，咁呢本簿仔呢後邊有塊磁石嘅，咁所以可以貼喺雪櫃啊嘅一啲位置呢，咁都幾有用嘅。
而佢面上嗰幅畫呢，其實係一個名畫，叫做 The Goose Girl 啊。不過我哋覺得有啲恐怖，所以最後呢就搣咗嗰張紙啦。呢個呢就我個女用3磅抽到 3D printer print 出嚟嘅玩具啊。咁佢初時呢就抽到烏龜，之後呢就換咗呢一個 T 級啦。咁可以撳下，係嗰啲可能俾佢de-stress 嗰啲玩具嚟嘅。而呢個咁靚嘅盆栽呢，我就喺嗰個盆裝個鋪頭度買嘅6磅。咁呢，佢呢啲即係植物呢，就唔使太多水嘅，而且呢，佢一塊樹葉呢，就可以繼續生落去。我屋企呢，都有好多盆。咁返到屋企呢，我就研究過呢一個玻璃樽啦。原來呢，佢係英國出品 Remy Collection 啊。Remy Collection Pottery 呢係一間來自英國1950年至1960年呢專係生產呢啲藍色白色嘅瓷磚嘅公司，咁所以都買咗啲 vintage 返嚟啊。而今次買得最開心嘅呢，就係呢個用 whisky 製造嘅橙果醬啊。咁呢，佢係由2個婆婆去賣嘅。咁我返嚟呢試過呢，就發覺真係同出邊嘅果醬好唔同㗎喎。我自己呢就麻麻地果醬嘅啫，而對於橙味嘅果醬呢，就更加有少少抗拒嘅。咁買佢都係因為佢寫住 whisky 啦，而且有咁多人買，就應該唔會錯噶啦。咁所以我都係買咗最細嗰隻嘅啫。我就發覺呢，哇，佢真係好好味咯。其實真係唔似街外嘅橙味果醬啦，係似陳皮啊。似冰糖燉陳皮嘅味道啊，當然亦都有酒味，不過呢就唔係太濃郁，係非常之易入口，而且呢食到一條條嘅橙皮啊，我真係覺得2磅半啊係非常之抵啊。之後呢就亦都揾到呢個 raw honey 啦，因為我咁耐呢都未試過一啲 raw honey 其實係咩味道啊。咁呢間嘢呢400幾克呢就大約15磅啊。不過 raw honey 呢不嬲都貴噶啦，而且呢佢係標明呢直接由呢個蜂巢呢入樽嘅喎。而味道呢我真係好慶幸買咗，同埋呢好後悔冇買多啱啊。味道呢比普通 honey 再甜一個點啊，而且呢有花味啊，好清新啊，自己呢好中意啊。所以呢而家好努力試緊呢其他唔同嘅蜜糖啊，希望做一輯我代你試蜜糖篇啊。好啦，今次同大家講住咁多先，未訂閱我 channel 嘅朋友麻煩幫我訂閱一下，多謝收睇，下星期再見，拜拜。